喂，阿 Sir 都未喐你，你喊定先啦。阿 Sir， 我做定反應啊嘛！呢樣嘢咧，我喺個契家婆度學翻嚟㗎。佢話最緊要就有反應，越嗌得大聲咧，人哋就越 happy，越 happy 咧，阿 Sir 自然就唔會打我啦嘛，係咪？我唔似啲新仔㗎，佢哋入到嚟俾人打到黐肺，仲喺度死頂扮 Rambo 喎。其實呢啲就冇職業道德㗎嘛，阿 Sir 嗬？兩位阿 Sir， 你哋好啊？點啊？乜都揾唔到，除埋條孖煙通落嚟，除咧！阿 Sir， 你唔好玩我啦！我真係冇偷到個鑽石十字架㗎，我入教堂係受上帝嘅呼喚，佢想拯救我啊！你仲喺度大話西遊？我而家唔係拯救你，直情打救你啊！阿 Sir 唔好啊，唔好啊！阿 Sir 唔好啦，其實你都唔係第一日識我㗎啦。我蛇仔明錄口供咧，即係大笪地講古咁，可信嘅程度啊低啲。不過勝在有娛樂性啊，其實大家嘻哈得啖笑咁咪算咯，好過成晚噏臭口啊嘛，係嘛？明哥，我個拍檔半年冇發過屎㗎啦，今晚適逢其會攞翻啲意頭啫，幫幫忙認咗佢啦，最多我同法官求情啦。阿 Sir， 唔係我唔想幫你啊！嗱，呢味嘢我衰咗兩鑊，再衰多鑊我有排坐㗎啦。係啊，你哋想開齋啫，得啊！差館門口嗰度有個垃圾桶，係我踢爛嘅，我啊抵死啊！咁你叉住我，毀壞政府公物，嗱咁幫你夠 friend 啦啩 ？friend 啊！阿 Sir 搲爛塊面你都唔肯認。你去邊啊？咁我點啊？去圖書館睇下。唔係咁猛啊嘛？咁誇張，參加嘉年華會咩？我就冇辦法啦，俾人剝光豬。喂，你揾咩啊？揾燈仔啊？燈仔梗係牆上邊啊嘛，唔通喺地下咩？你有冇見過我個頭啊？你個頭？插蘇頭啫啩？我唔見咗個頭。嚇！喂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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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
使得我阿超。哎呀，我好驚啊！今次啊，你要洗定個8月15坐監都得啦。喂，點解？喂咩啊？抬佢去機油所啦！喂，佘志明，乜咁大鑊啊？打劫7-2房啊！實在太過分啦！身為一個警員，當更嘅時候着成咁，頭先我哋嚇蛇仔明啫嘛。係啊，我揾佢十字架啦。傻瓜！用咁嘅方法嚟破案，實在太無聊啦！阿 Sir，你唔使解釋，將間差館當片場，咁樣做警員仲有咩意思？不如去做演員啦！好似我一個咁優秀嘅警官，帶住呢一班咁嘅傻瓜，實在太可憐啦！你哋仲唔將啲金童玉女搬出天井，一踏正12點鐘就撕咗佢？仲有啊，今晚着粉紅色衫嘅女仔一律不准出入。Yes sir。啊！哎呀，我嘅船啊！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！點解呢間差館盂蘭節燒咁多嘢㗎？係初嚟報到，你唔知咁多嘢㗎啦。誒，講嚟聽下啊！你知唔知呢間差館前身係咩嚟啊？估下。殯儀館。唉，聽擎天忠伯講咧，呢度以前係皇軍俱樂部嚟。日本投降嗰陣，有班架仔集體剖腹自殺，所以咪燒多啲金童玉女落去服侍佢哋，費事班孖鬼作反啊嘛！俱樂部？呢度邊似俱樂部啫？係啊，我哋而家企緊呢度以前係夜總會嚟㗎，下邊係廳，上邊係炮房㗎嘛。炮房？九龍塘啊！咧，即係我哋時時去嗰度咧。食我豆腐。咁點解呢啲嘢一定要搭正12點至燒㗎？鬼門關開門啊嘛！呢個算唔算係粉紅色衫嘅女仔啊？唔通係耳夢？哇！發達啦！哇！你真係 sexy，不如我哋做愛啊！嗯。